蔡楓華復出 show， 輕輕失準都係神蹟。佢尋晚終於翻嚟啦，或者闊別舞台太耐，有啲緊張，開場嗰陣輕輕失準啦。但港台風同專業程度都不減當年㗎，難怪有 fans 大叫。其實蔡楓華能夠企咗喺度，我就想講一句説話：呢個唔係世界上面嘅奇蹟，呢個世界上面嘅神蹟。我知道而家唱歌咧就馬虎虎啲人唔係太好嘅，你哋收貨我唔收貨。因為其實我可以唱得好。之後仲唱咗幾首快歌添，不過就冇跳舞啦，可能因為之前彩排拉傷腳啦。任何人去支持呢個演唱會，亦感激不盡。但係最能夠感激嘅就係，當年係你哋。你記住我講一句説話，靜少少唔該。係收到。我好想講一句韓國話，제가 Hong Kong 가수，即係話我係香港歌星。哇，好有士氣啊！希望你早日願望成真，由九展唱到紅館啊！光似夢境